到咗嘅。咁呢個就我今日會着嘅裙啦。好似而家都係我自己搞婚禮咁，但係唔係啊！我哋係講呢個出席英國婚禮。Hello， 大家好耐冇見，咁又嚟到英國嘅夏天啦，而夏天咧亦都係個出席婚禮啦，同埋搞婚禮嘅好日子嚟嘅。咁我自己咧踏入20歲嘅中後段咧，其實已經俾人邀請過出席幾次香港婚禮啦。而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係呢個出席海外婚禮啦，更加準確啲嚟講咧就係呢個出席英國嘅婚禮嘅。相信啦，大家可能如果有 follow 一啲Instagram 嘅明星啊，或者喺電視咧都會有見過一啲好靚嘅海外婚禮啦。而我自己咧係從來都冇受邀去出席過一啲海外嘅婚禮嘅。但係今年啦，咁就咁啱有個朋友咧就喺英國搞婚禮嘅。咁我去嘅時候咧，我都拍咗一啲 footage 啦，咁就去記錄下成個過程嘅。而順便啦，今日咧就可以講下一啲可能大家會對英國出席婚禮嘅一啲小迷思啦。好似而家都係我自己搞婚禮咁，但係唔係啊！我哋係講呢個出席英國婚禮嘅啫。第一樣嘢咧就係要講關於住邊嘅問題啦。咁呢啲海外婚禮咧，通常如果你係親友啊，或者係伴娘伴郎嘅話咧，咁新娘新郎咧通常都應該會有安排埋住宿俾你嘅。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就住喺英國，咁其實係可以唔使安排住宿嘅。咁如果你有睇我上一段片嘅話咧，我哋今次出席嘅婚禮咧就係喺英國中部。咁我哋自己就會早一日咧就去咗 Leicester 附近，咁就留宿一晚啦。咁就可以俾翻大家睇下我哋當日住個酒店大概係點樣啦。呢度就係我哋嗰間酒店嘅後邊啦，咁就有免費嘅泊車位啦。我哋啱啱 check in 啊，嚟個 room tour 先。咁首先呢度就係廁所啦，都好乾淨，就係一啲英國傳統 pub 咧 hotel 就會係咁嘅。然之後咧就嚟到廳啊，冇錯啦，就大概係咁啦，就四四正正嘅一間酒店咯。咁我哋住一晚嘅啫。咁佢頭先就有送埋呢啲朱古力啦，同埋都有好多唔同嘅茶嘅，冇錯啊。咁我喺度，我哋咧休息一陣咧，陣間可能落去食少少嘢啦，同埋可能就會出去 Leicester 附近就食晚餐嘅。咁我哋之後再見啦。Later。咁我哋而家休息完咧，換咗衫咧，就諗住出去附近咧食少少嘢做晚餐啊。咁我哋就揾咗一間附近食中式粉麵嘅餐廳咧，就諗住去嗰度食晚餐。因為今日行完山之後咧，都凍凍地啦，所以想食翻啲暖胃嘅嘢嘅。我哋而家嚟咗 Leicester， 應該比較市中心嘅地方，咁就見到多好多人同埋車同埋鋪頭啦。咁我哋就泊咗車之後就行去間餐廳度食飯啦。我應該係第一次嚟 Leicester 嘅。我哋嚟咗呢個 shopping mall 啦，係停車場連住嘅 shopping mall。我發現我係有嚟過 Leicester 㗎，我記得呢度，所以今次翻我有嚟。咁我哋咧翻咗嚟酒店啦，而家咧沖咗杯綠茶咧，就諗住飲嚟消下滯啦。跟住聽日咧就會一朝早就應該要揸車去婚禮啦，因為婚禮咧1點半咧就會開始。咁好啦，我哋聽日再見。The next day。早晨啊，大家，我哋而家諗住落去食早餐，順便俾大家睇下酒店嘅範圍。大概係點啦？其實就係一間好細嘅 pub， 去樓上就做咗酒店咯。冇錯啦，我哋去到餐廳嘅 area 再錄俾大家睇啦。餐廳 area 就係咁嘅樣啦，係好靚嘅。咁我哋應該遲咗少少落嚟啦，咁所以已經冇乜人啦。因為酒店就係7點到9點。我哋嘅早餐到咗啦，呢個係超級高熱量
然後另一個就係 English breakfast， 然後要着 poached egg。This is like double size meat. It's okay. 而關於着咩衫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學問啊。咁通常你去出席就算香港嘅婚禮、海外婚禮又好咧，都會有一個 dress code。今次咧，我哋朋友搞嘅地方就係比較田園少少，就係一個農場裡面類似一個城堡咁嘅。咁所以佢哋嘅 dress code 咧就係叫 garden 嘅。咁所以着衫嘅材質就要揀翻比較 garden 少少，即係可能係會比較 flowy 啲啊，有啲 floral 嘅 pattern， 同埋 linen 都係一啲幾好嘅材質嘅。呢條就係我揀好嘅裙啦，咁我而家咧就即刻換衫啦。係啊，換好衫啦，影個 OOTD 俾大家睇下，陣間戴埋條頸鏈，因為佢打咗棘啊，所以我未戴首飾咯，戴咗耳環。OK， 咁呢個就今日會着嘅裙啦。咁呢條裙就係喺 Bershka 度買嘅啫，咁都唔係好貴，26磅。然後對鞋就係 Barakami， 係啊，就係香港買嘅。咁佢個踭都唔算好高。我覺得幾好睇，然後就會着翻件黑色嘅 cardigan 啦，因為應該都少凍。咁耳環就係戴咗Ana Luisa 嘅，然後頸鏈咧就會戴Swarovski。冇錯啦，咁我哋快啲咧執埋嘢同埋準備好晒咧，就出去了。我哋準備就緒啦，帶翻條頸鏈同埋執好個袋啦。咁我哋去到婚禮現場咧，就再錄俾大家睇啦。大概就揸1個鐘車程度啦，希望冇塞車。咁好啦，轉頭再見，拜拜。而有一樣嘢咧，就要提大家，就係出席婚禮就千祈唔好着白色啦，咁就因為會搶咗新娘嘅光彩。我哋而家仲有5分鐘咧，就會到達個婚禮現場啦。咁但係咧，我哋係早過嗰個 reception 開始嘅時間，大概早咗半粒鐘到啦。咁所以我哋應該都會坐喺架車度執個樣、執個人，然後可能喺附近影下相。如果唔係咁多人嘅話，但係今日嘅天氣唔算特別好，個天都陰陰地，所以係啊，我哋去到再見啦，拜拜。我哋到咗啦，而家影下相先。而嚟到婚禮嗰日嘅流程呢，基本上其實同香港出席婚禮係差唔多啦。咁第一部分呢，就會係 reception 啦，就即係你到咗就要簽到啊，俾人哋聽你到步咁嘅。而之後呢，就會被帶入去一間房呢，咁就去見證呢個結婚嘅 ceremony 啦。咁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呢去睇一個全英文嘅 ceremony， 咁我自己係覺得幾特別嘅。而 ceremony 之後咧，我哋就會一大班人咧就迎接新娘新郎啦，咁就會有切蛋糕啊，同埋有一啲飲下酒或者係吹下水嘅環節啦。咁嗰日咧就有準備到生蠔巴，咁我覺得呢個真係超讚啦！完晒呢啲環節咧，我哋就會去到 wedding breakfast 嘅環節啦。咁點解叫 wedding breakfast 咧？就係因為英國呢邊啦，就會覺得嗰一餐咧就係新娘同埋新郎咧成為夫妻之後嘅第一餐，咁就亦都有呢個 breaking the fast 嘅意味啦。咁所以我哋坐嘅地方咧就係會一
2張大嘅長台，類似有啲似可能大學嘅時候嗰啲 high table dinner 咁嘅。呢一個部分咧，其實就係成個婚禮佔最長嘅地方啦。咁期間咧，可能新娘新郎啊，或者啲朋友都會make a toast 咁嘅。咁完咗 wedding breakfast 之後咧，我哋就會進入一個叫 first dance 嘅環節啦。咁呢個可能某一啲香港婚禮會有啦，某一啲香港婚禮就未必嘅。咁而英國啊海外婚禮，我覺得大部分都係會有 first dance 嘅環節，咁就會睇下新娘同埋新郎咧去跳一隻舞，然後咧場嘅親朋戚友咧之後都會去 join 咗呢個環節去一齊跳舞嘅。咁基本上咧呢啲就係一啲海外婚嘅全日嘅流程。我哋完咗第一個英國嘅 wedding 啦，超攰，而家要揸3個幾鐘返倫敦了。咁我哋下條。咁而最後咧就可以分享一啲咧我今次出席呢個英國婚禮學到嘅一啲小知識啦。咁第一個小知識咧就係一個英國婚禮嘅傳統咧，就係新娘咧喺婚禮當日咧就要準備幾樣嘢啦，包括係 something old、something new、something blue、something borrowed， 同埋一個 silver sixpence， 咁就要擺喺佢個鞋嗰度。咁呢幾樣嘢咧都係寓意住咧新娘同埋新郎有一個美滿嘅婚姻啦。點解會有呢樣嘢咧？咁我自己都係 Google 咗先知道咧，就係應該係一個19世紀嘅英國嘅 rhyme 咁就傳落嚟嘅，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幾特別啦。咁今日呢段片咧就差唔多啦，希望咧就可以拆解到一啲大家可能對出席海外婚禮嘅一啲小迷思啦。係啦，如果你睇完呢段片嘅話咧，就記住 subscribe 埋呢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